Sir 咧已經決定咗一件好寶貴嘅衣物先，因為好緊張啊！我哋都要縮埋一個啦，一堂。我哋都要縮埋一邊。好啦，我哋有請包 Sir 等你啦。哇！好犀利喎，Oga，咬住唔放喎。係啊，佢咬住個賊唔放啊！哇！跟翻個 Handler 一叫就即刻停啦。繼續睇住個袋先。個賊仔扮晒嘢喎，諗住同佢和好喎，唔知有冇效嘅咧？哇！都叫你唔好再偷嘢㗎啦，仲要攞我啲嘢，真係啊！咬住你唔放，咬住你唔放，你冇諗住走啊你！係啦，嗱，阿發一叫咧，阿爸即刻就鬆口啦。好啦，而家壓翻佢咧，呢個賊仔咧實在太曳啊！啊，仲要我即刻咬住先，咬住唔俾你放。咬到仲要咬到實一實啊！好，而家壓反啊！而家好曳啊！呢個賊仔，睇住佢先，你冇諗住走，又走又走，仲捉你唔到。咦，個賊仔終於都投降啦喎！下一局最後會發生啲咩事情？個賊仔都驚咗啊，好似係啊，直頭走唔喐啦已經，你睇下，個仔軟啊驚到。仲夠膽走啊！嗱，你真係啊！你仲敢唔敢走啊？我及住你㗎！嗱，咁最後咧，咁我哋都再提一提大家。咁剛才嘅動作示範咧，全部都係受過專業嘅訓練嘅，咁所以大家千祈無論係大人小朋友都切勿模仿。哇，好緊張！大家係咪睇咗頭先？我見有